人體腸道又稱第二大腦，腸道對身體同埋情緒健康息息相關。都市人生活壓力大，精神緊張、敏感、情緒屈住，加上不良嘅飲食習慣、睡眠質素欠佳、生活作息不定時，可能係腸道喺度對身體發出信號。人體腸道又稱第二大腦，腸道對身體同埋情緒健康息息相關。腸腦軸係大腦與腸道之間嘅溝通橋梁，攝取有科研實證嘅益生菌可以調節腸腦軸。有研究指出，調節情緒嘅快樂因子有90% 喺腸道入邊產生，有助穩定情緒、改善睡眠質素同埋促進大腦認知，提升整體生活素質。例如係補腦菌、副干諾乳酪桿菌、瑞士乳桿菌、青春雙歧桿菌，加埋腦磷脂、專利印度人參、高效甜睡維他命 B 同埋 D 等等嘅成分，就可以放鬆心情，提升快樂因子，令睡眠質素好咗，增加專注力同埋腦轉數。第二朝返工返學，大腦表現都得到提升。MedHerbs